傻妹妹你好嗎？你好嗎？你好嗎？成日都係喺度玩自己隻腳做乜嘢？踢踢下，啱下，你耍功夫啊？功夫係啊？你嗌邊個？啱哥哥，啱哥哥係咪啊？介紹下你自己呢？係咪啊？我係蘇亞斯，而家5歲幾，你又想5歲幾，5個月多啦。我好鍾意食手指，唔鍾意食奶奶。係啊，係最鍾意係扭計，扭要人抱，有人抱我就最啱啦。乜嘢都要整落口度食嘅，食咗就好味道，食咗就營養高，係咪啊？係唔係啊？唔好食手指，同我講下嘢啦。我遮住個靚嘴呢，係咪啊？係。仲有呢？仲有啲咩嗜好啊？係咪仲有要望一個轉呢？仲有個嗜好就流口水咯，玩口水咯。成日都玩口水，懶靚咁，係咪啊？玩口水又唔靚啦，拉又唔食。唔食拉拉咁蠢，仲話聰明，蠢材嚟嘅，蠢豬啊！蠢豬啊！減肥唔使而家減噶嘛，係咪啊？係，對啦，完全正確，係嘛？玩又玩條繩啦，唔俾玩唔俾玩，笑下先，你啊？仔仔死死咁樣，仲有呢？仲有咩講呢？今日咪好開心，係唔係好開心啊？唔好咁樣，摸咁樣點得個？我又摸，吱，係咪啊？冇嘢講啦，係咪啊？冇嘢講，我哋去食早餐咯，好冇？好啦，食早餐啦。